too much. Talk so nice. We can talk shit. 喂，翻嚟咁多爹嘅 podcast channel，我係哈華，我係豆腐。喂，今次翻到嚟呢，我哋想輕鬆啲，係啦。事關呢，我哋兩個今個月都非常之忙啦，同埋有好多嘢做啦，咁所以呢，我哋今日就想講下啲放鬆啲嘅話題，係啦。咁我哋今日就想講咩呢？我哋今日就想講翻呢，如果有聽眾知道嘅話呢，應該上幾集其實我哋都有講過，我哋落去倫敦嘅，係啦。咁同埋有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嘅聽眾都會知道啦。我哋其實呢都有 post 到去倫敦嘅相啦。咁我哋就想講下呢，我哋喺倫敦嘅所見所聞，同埋一啲我哋遇到嘅奇怪事情，係啦。同埋仲有啲咩啊？同埋一啲危險，係刺激又危險嘅事。哦，係刺激又危險嘅事，係啦，同我哋食咗啲咩啊，去咗邊度咁樣啦，咁啊好輕鬆咁樣可以講一集俾大家聽啦。係好咁試完呢，其實我哋可以講下點解我哋會落倫敦先嘅，係啦。咁試完呢，其實就係我叫豆腐落倫敦嘅，咁咧我哋兩個呢，同埋我哋嘅朋友呢，就一齊去陳奕迅嘅演唱會啦，倫敦站咁樣嘅。係啦，咁我知道好似最近 Eason Chan ，Eason 哥係好咁，我都知道 Eason 呢，佢好似最近呢都仲有 Covid 啦，咁所以佢都 cancel 咗幾場演唱會嘅，係啦，咁但係好有幸啦，喺佢過嚟倫敦嘅時候呢就冇事嘅，係啦，咁我哋兩個同埋我哋嘅朋友都睇到啦，咁其實本身呢，我知道豆腐對於聽陳奕迅好似係冇乜興趣嘅，佢真係為咗陪我。係我唔係一個粉絲。係，我都其實都唔係一個粉絲咯，係啊。其實我哋都係陪朋友，係啦。跟住然之後諗住我落去，其實都我 OK 啦，咁樣當有個小旅行咁樣，得我哋兩個。因為其實就算 even 有朋友啦，咁其實佢都有帶另一個朋友啦，咁所以其實咧，長即係最多嘅時間咧，其實就係得我同埋豆腐嘅啫，係啦。我相信豆腐都係陪我嘅啫，因為我話想落去，即係去睇演唱會之餘，順便可以去行下咁樣。咁佢又好得閒啦嚇，嗰陣時當時嘅佢都幾得閒嘅，算係幾得閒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就陪咗我落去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發生咩事咧？我哋喺個你可以講下我哋其實大概幾多點落去先？我哋朝早9點幾喺蘇格蘭搭火車落去倫敦嘅，咁我哋搭 direct 嗰班火車啦，已經係最快噶啦。咁我哋去到倫敦嘅時候已經係晏晝，係啦，一出火車站我就話哇好熱啊咁樣，因為我哋朝頭早喺蘇格蘭嘅時候其實都有啲涼啦，我自己覺得。咁所以我係有着件褸嘅，落到去咧係哇好熱，咁我就冇化妝，我就好熱好熱，跟住我塊面係紅晒，因為我塊面個面皮係啲薄，所以我係一熱或者飲咗酒，我塊面就會紅。咁跟住咧就我哋就拎啲行李去咗 Airbnb 度放低先啦，咁我就搭架地鐵去。跟住我一上地就話好熱啊，好熱！即係倫敦嘅地鐵咧，佢係冇冷氣噶嘛，佢就係得啲開嗰啲窗咁樣，跟住就通下風咁樣，跟住係好熱啊！我覺得好熱好焗啦。跟住我一出火車站，我就同哈華講：哇，好熱啊，好焗，好多人，係啊！即係平時我哋吸嗰啖氣咧，好清涼嘅，好清涼，好清涼，好清涼。咁跟住，你咪談住咁落到倫敦咧，一出火車站就覺得咧，好似吸緊廢氣咁樣，好似有啲誇張啦。
個鼻濕濕地嘅，係啦好似。咁事實都係因為當晚咧個鼻個窿係黑色嘅。嚇！你擤鼻水，你會見到係有啲我塵冇，我黑色就係我 feel 到有塞住咯。 OK，咁總之就係咁樣啦。咁我就已經拎住行嚟話好熱啊，好焗啊咁樣。跟住之後哈華已經係咁笑我，喺度錄我咯。佢唔信我咯，佢唔信我個背脊出緊汗咯。但係我真係出緊汗咯。佢唔係真係，其實我想話咧，我已經專登俾佢有，即係企喺一個有風嘅位嘅。我記得嗰日，即係佢哋係幾架車廂咁樣啦，咁然之後佢車廂同車廂中間咧，咁其實佢哋係唔連接嘅，然之後佢就會有個位氣窗咁樣嘅位啦。嗰啲死氣位。然之後咧，我已經專登叫佢，喂，你企喺呢度啊，因為嗱其實我本人咧係高過我豆腐嘅，係啦，咁跟住咧。咁我係 feel 到風嘅，係啦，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喂，不如你行過呢個位啊，呢個位有風喎，喂，跟住佢問我邊度有風啊，邊度啊，咁勁燥咯佢真係勁嬲咯，跟住我話呢度你企呢度，你企，我話你嗱，跟住因為我本身我個高度，咁我正常嗰個位佢會佢會有風啦，咁但係因為佢矮過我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同佢講，你行後少少，係啦，你行後少少會有風噶啦，跟住就。哦，咁樣，但係咧，佢係喺我同佢講話有風之前咧，佢係猛咁鬧咯，佢係猛咁講粗口鬧我，我話好撚熱啊咁樣，跟住然後咧，佢話我背脊都濕埋啦咁樣，跟住你好誇張啊真係。係，跟住佢拍我片，佢話我好麻啦，我勁好笑。嗱，有片為證啊，咁多位，有機會嘅話可以我哋。剪咗條片，跟住放上小紅書或者放上去 Instagram， 係啊，俾大家睇下。完全冇偶像咩？嗰條片真係影到我勁樣衰，真係好好笑。跟住我哋就去到 Airbnb 就放低行李啦，就勁快咁化咗個妝，就出去食飯，跟住行下，跟住咧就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餐食咩？我哋第一餐有食田雞。哦，係。係啦，因為咧我哋發現原來我哋兩個都好中意食田雞嘅。係。咁喺蘇格蘭食田雞咧就冇咩特別好食咯。可唔可以咁講？我冇專登去揾過佢有冇田雞食。佢有，去中餐廳有田雞食嘅，嗰啲咩椒鹽田雞啊。係。跟住一兜辣油加啲田雞咁樣嘅。哦。我有食過，我覺得還好啦，係啦。咁跟住佢，因為我哋見到有一間餐廳，佢係食啲田雞嘅鍋，係啦。咁你就可以再加啲餸喺入邊咁樣。咁我哋就以為咁應該一個鍋一嚿我哋食啦。我哋同埋我哋又咁早就出門口食，求其食咗個早餐就即係食咗個包，飲咗杯咖啡，應該好肚餓啦。點知嗰煲田雞咧？好油膩，唔係講笑。佢炸㗎。佢所有餸都係炸嘅，係食唔晒。跟住我咧咁我咧食得慢過哈華嘅。咁我嗰排應該係細食啲嘅，如果冇記錯嘅話。咁我就食啦，我即係我個心喺度諗，我差唔多飽喎。跟住我又諗，點解哈華好似同我差唔多咁樣嘅，好似飽飽地咁樣啦。跟住我就開口同佢講我覺得有啲飽。佢話我都係啊，但係其實咧我哋一半都冇食到咯，一半都未食完，係啊，即係我諗應該食過1/3啩，我唔知1/3都有冇，係啊，我唔知1/3有冇。對唔住，我哋唔想浪費食物嘅，但係咧佢真係所有嘢都係炸啦，因為咧佢本身豆腐俾我睇嘅時候咧，我以為佢係嗰啲蒸田雞嚟嘅。係啦，即係我冇諗住佢係炸田雞嚟嘅，係就算佢炸田雞咧，我諗住嗰啲菜佢塞入去咧都可能係唔係炸嘅，但係咧佢所有嘢都油炸完之後咧，哇，食落去勁有負擔咯，我想話。係，跟住勁油膩，跟住我哋即係猛咁飲嘢。係，同埋我哋係食得好快就走咯，如果冇記錯嘅話。我哋係坐咗喺度傾偈咯，但係食嘢嘅嗰樣嘢就。同埋我哋又有嗌其他嘢食嘅，其實我哋好似係嗌咩海蜇定海帶絲定咩嘢，係啦，即係啲小食咯，係咯。涼拌。咁我哋仲話，哎呀，佢嗰個田雞煲幾時先嚟？咁耐嘅。
跟住之後先 find out 到原來佢係需要油炸，佢需要時間，係啦。係咁，我哋食完就翻咗去，我哋就翻去，跟住我哋買咗啲酒翻去飲酒，係啦，咁重頭戲啊，差唔多到啦。係啊，咁咧，哈華咧就一嚟咧就咔嚓開咗罐啤度飲啊，跟住我就話我想去落莊沖涼先，咁佢話你去啦咁樣，咁我沖啦。今日落妝時候沖涼都唔係好耐，即係我諗半個鐘至40分鐘左右啩，應該有9個字嘅我諗。9個字，可能係咁上下啦。係咁上下。咁我沖完涼出嚟，我就同佢講：你快啲沖啊！你沖完之後，咁我哋另外嗰2個 friend 就差唔多翻嚟啦，應該咁就話費事爭廁所咁樣，因為嗰間 Airbnb 咧，佢係得2張大床，跟住加一個廁所咁樣嘅啫。咁我哋就話費事爭廁所，咁我就話我沖完啦，你快啲去沖啦咁樣。咁佢就好啊咁樣，咁佢入廁所喎，咁我就掛毛巾。我就好快沖完嘅其實，因為我已經落緊妝噶啦，即係咧趁你喺度沖涼嘅時候，我自己喺度攞啲卸妝紙巾喺度落緊妝啦。所以咧，我基本上我沖涼嗰個速度係超快嘅，同埋咧，其實咧喺我沖涼嘅時候咧，其實我發現奇怪嘅嘢嘅，但係咧，因為我覺得可能係你啱啱用完水，因為咧呢度即係喺英國啦，有機會咧，即係唔係每一家人佢哋都有啲恆溫嘅即係暖水爐噶嘛，佢可能係儲熱式咁樣噶嘛，係咪？係咁我就本身咧就懷疑係豆腐咧沖完涼之後咧用晒啲熱水，唔係啊，即就嚟用晒啲熱水，唔係停咗電先咩？唔係㗎，係冇熱水先啊？係冇熱水，係我入去沖涼之後出到嚟，跟住你一吹頭，然後佢就 drop 咗咯，唔係咩？跟住之後就連環地，係啊，咁你繼續。係咁，我本身咧就以為係佢哋冇一個儲熱，即係佢哋係用儲熱式嗰啲即係儲水爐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就諗住，咁快脆去沖啦，反正我洗頭好快，跟住我捽個身啫，咁樣都係涼涼地，冇咩特別嘅咁樣。跟住然後沖完出嚟，跟住之後咧，突然之間，我掛緊毛巾嘅時候，我正想吹頭嘅時候，突然間我走咗出嚟㗎啦，已經啱啱就喺個廁所門口拉門咁樣。係啦，跟住我係掛緊毛巾，佢喺個廁所門口拉門正要出嚟，跟住卜一聲，發生咩事啊？因為黑咗，跟住我哋兩個係靜撚咗。跟住我話唔係，你唔係靜。跟住我話你邊啊？你邊啊？我話你邊？因為勁黑，真係勁黑咯，黑到係5隻手指都見唔到嘅。跟住我話你喺邊啊？你邊？跟住你喺我就我喺度。跟住我話你喺邊啊？咁樣啦，跟住咁我哋張床離我掛衫個位咧又有啲遠，係啦。咁我同哈華企喺嗰個位咧就應該係近啲嘅，咁跟住咧佢就摸黑咁樣過嚟摸我啦，係啊，捉住我，跟住我話，跟住我就話個電話咧，跟住你話一個好驚慌，跟住你喺張床度咁好啦，咁我哋就行去張床度，我就開電話個電筒，跟住我就拍片，跟住我就喺度拍咗條片，有幾個 po 上 Instagram。跟住我係咁喺度畫勁啦，戇鳩啊！間 Airbnb 突然之間熄燈嘅，跟住之後最好似係哈話係咪應該差唔多12點啲嗰個屋主要瞓覺，跟住之後咧熄咗啲燈，跟住我話冇理由佢要瞓覺，成間屋啲電都停㗎咁樣啦。跟住我哋就話咁，我哋咁佢係。佢一棟咁樣一個 house 咁樣嘅，佢有條樓梯喺個門口，係真係係啦。咁上面嗰層咧就係個屋主一家3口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喺度咁點算啊？咁佢哋點樣？我話我點樣吹頭啊？跟住係喎，跟住佢就話咁佢哋今晚咪沖凍水涼？喺我哋呢度爭拗之際咧，嗰個屋主就落咗嚟啦。跟住佢就入咗嚟，跟住佢就sorry 咁樣啦，咁佢就靜。咁我哋即係佢係有我哋拉門先嘅，我哋諗住睇下會唔會有人，
即係佢都知唔知？我想知道佢上面知唔知道我哋下面發生啲咁樣嘅事。係，話會唔會係即係得下面停電，上面冇？係啦，上面可能冇事咁樣，係啊，因為佢哋可能有分嘅，啲電掣有分即係 first floor 或者 ground floor 嘅電咁樣。跟住然之後咧，我哋一拉門啦，就見到個屋主咧已經擒緊上去整緊嗰個電錶，跟住跟住我心諗，你竟然知啊，你好勁喎咁。係啊，跟住咁佢就整啦，咁跟住佢就話，佢第一次講咩啊？你記唔記得？冇，佢第一次都係問我哋有冇整咗啲乜嘢係啦，跟住我哋就同佢講話冇，因為純粹係我哋兩個女仔啱啱沖完涼係啦，即係冇，即係佢問我哋有冇用即係用咗濕嘅嘢去掂個電掣，但係嗰陣時我哋兩個都未吹頭嘅。係，我喺度，咁樣我就同佢講冇，係啦。係啊，因為我嗰陣時一出咗嚟，跟住我就喺度搽面啊、整嘢，跟住之後諗住掛毛巾先吹頭嘅，跟住哈華就出嚟，跟住就無啦啦就停電，咁佢就幫我哋整啦。OK，咁有翻電，OK，咁我就 OK，咁有翻電，咁我吹頭啦。跟住我開翻嘅一開嗰個風筒，吹唔夠2下。係冇吹過咯，我一開個風筒，噗，跟住佢又停電，跟住我哋又傻笑，跟住我哋喺度笑，跟住個屋主又落嚟整啦，跟住佢就問我哋頭先做咗咩？我啱啱開風筒，我個頭都未吹，跟住佢就停咗電。係，跟住然之後佢就以為係個電，即係個風筒有問題，令到成間屋燒咗。係，佢就換咗個新嘅風筒俾我哋添。咁咪佢試嘅，佢有猛試嘅，即係佢有猛試下，係咪呢個風筒有問題啊？咁跟住我唔係喎咁樣，跟住然後咁我拎咗個新風筒俾你哋啦，咁樣，跟住拎咗個新風筒俾我哋。係。跟住之後咧，我記得過咗冇幾耐咧，我哋啲朋友翻嚟啦。係啦，我哋啲朋友就翻嚟。係啊，跟住之後咧。咦，我哋唔係熄咗3次咩？停電停咗3次咩？我唔記得啦，有停4次咯，即係佢哋翻嚟嘅時候，佢有見到我哋，佢停咗電咯。係。停咗1次。係啦，跟住然之後，主要就係又吹緊頭嘅時候，又停咗1次咯。係，跟住佢就喺度整個熱水爐嗰啲咁樣樣啦，跟住之後就突然之間講話我哋今晚冇熱水。唔係啊，係佢哋係咪啊？係咪定係佢哋入到去先知道冇熱水？佢哋入到去，跟住話點解冇熱水嘅咁樣？跟住佢就我哋喺度等，即係我哋嗰兩個朋友喺度等熱水，咁跟住等極都冇啦。咁跟住我就因為間 Airbnb 係我 book 嘅。好平嘅，其實係啦，好平。咁根據各位要求，就又要平又要方便，咁冇計啦，係啦。咁又唔係住得耐咁樣，跟住之後咧，我就同即係再 message 個屋主啦，就話我哋好似冇熱水咁樣，跟住佢就話咁可能我要聽日聯絡個Bomber 係啦，要嚟整嗰個熱水爐咁樣。佢就話你哋會唔會聽日先沖涼啊？咁樣。咁我哋嗰兩個朋友就話唔得啊，唔可以忍到聽朝先沖涼。其中一個咯，係咪唔係最後我哋兩個朋友都有沖到。跟住佢哋兩個就嗰晚就嗌凍水沖涼。好慘咯！其實我哋兩個沖完熱水涼，即係我都做我嗱係你沖咗熱水涼啦，跟住我沖咗一個唔係好熱嘅熱水涼，跟住我哋兩個朋友翻到嚟咧，佢一開頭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即刻同佢講話。即係佢哋兩個講話，喂，啱先咧突然間停電咯，咁跟住佢哋已經咁樣，心諗咩事啊咁樣，然之後咁我哋都話應該冇嘢嘅，跟住然之後就叫佢哋快啲去沖涼啦，諗住話即係起碼佢再停電嘅話，我哋都瞓覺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哋開咗個水之後咧，就係發現佢係凍水，佢係個女仔已經除咗衫，已經去準沖涼，即係我哋嘅朋友。已經除晒衫，然後喺度等嗰個熱水，等咗勁耐咯。佢就以為好似我咁樣咯，佢以為佢係儲熱式嘅熱水爐，等咗勁耐，跟住就話點解冇熱水嘅咁樣？跟住我就跟住我即刻同豆腐講：喂，你沖晒人哋啲熱水喎。佢話我沖晒人哋熱水，佢話我咩？佢話我玩爛個熱水爐啊定咩？我唔記得咋，我主要我就記得我話我哋玩我話你沖晒人哋啲熱水喎，你搞到人哋冇晒熱水沖涼喎，咁樣勁衰咯，後尾落井下石咯，勁衰。唔係，但係其實我講笑嘅，佢都知我講笑嘅。跟住最後仲要勁好笑係個房東咧，
其實都幾好嘅，佢每一次落嚟幫我哋整完啦，佢都問我哋有冇事係啦，因為咧我哋冇完熱水之後咧，發現咧個電掣都冇埋電咯。哦，係啊，即係咧本身吹緊頭噶嘛，跟住連個電掣都冇埋電啦，跟住然之後佢就問我話同我哋講話唔知因為佢嗰個冇抽氣扇，即係嗰個抽氣功能比較差，跟住就叫我哋唔好閂咁晒度，唔好沖涼。係因為跟住就嗰啲蒸氣應該係蒸氣令到佢整到啲電定唔知點樣係啊。跟住之後咧，佢總之就係最後咧，就係我哋間房咧係有電嘅係啦，有燈嘅係啦，咁但係就冇熱水。但係咧，如果你話即係有意外嘅時候咧，就係燈又冇啦，電又冇啦，熱水又冇啦。其實有時我先第一晚啫喎。係啊，勁好笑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另外嗰兩個朋友咧就同我哋講話，喂，其實你使唔使問下佢，即係我哋使唔使轉屋啊？即係你使唔使轉 Airbnb 啊？即係同佢講話叫佢 refund 啦，即係佢間屋咁多問題咁樣，係啦。跟住然之後就同埋我哋個朋友就有啲陰謀論啦，就話佢係咪即係成日都係咁㗎？即係咪佢冇 fix 好啊？咁樣跟住我哋就話應該唔係，因為我哋見到個 owner 咧，其實我哋一拉門嘅時候咧，第一次望佢啦。其實佢勁慌張咯，佢話我從來未發生過啲咁嘅事，咁我都信佢嘅，其實係啦。同埋因為佢都真係幾願意幫忙咯，佢又幫你睇下，係咪呢個有問題，係咪嗰個有問題，跟住其實佢都唔知咯，係啦。咁我都相信可能真係好少發生呢啲事情嘅，係啦。係啦，唔好彩啦咁樣。係真係唔好彩。跟住就咁我哋傾偈啦，就後尾 find out 咧，哈就話佢每次落英國咧，英格蘭都會有呢啲事情發生。我有好多㗎，我有追我以前有試過追唔到飛機啦，有試過喺我嗰班，即係本身可能我搭火車啦，跟住然之後咧喺我嗰班之前嘅火車都好順利咁樣，好準時咁樣到啦，但係就係去到我嗰班車嘅時候咧，就全部 cancel 晒咯。係啊，即係佢係突然之間故障啦，跟住就全部 cancel 晒啦，跟住有試過 book 錯酒店啦，係啊，即係book 錯日子，即係本身可能我係今日 book 嘅，但係因為佢係過咗12點，跟住我就以為係琴日 book，即係主要就係 book 咗前一日，係跟住就有好多唔同啦，即係有我自己大夢啦，然之後又有好多唔同嘅嘢啦，係咯，所以咧我就同本身咧我落去英格蘭嘅時候咧，我都有同豆腐講話，其實咧。我覺得我八字咧同呢個英格蘭唔係好夾嘅。係，跟住我就唔緊要啦，冇事嘅，唔通次次都係咩？係，我已經同佢講話我有試過咩 delay 啊，即係就算搭飛機有 delay 啊，delay 可能 delay 成4-5個鐘先翻到去啊，蘇格蘭啊，跟住或者係 delay 試過又係 cancel 嗰啲，即係我知道英格蘭本身都好多呢啲嘢，但係如果你話前面嘅火車正常，但係去到我嗰架之後咧，全部打柴嘅話，其實我就覺得係我有問題咯，真係。係。跟住我就同哈講，我其實我之前去唔同地方嘅旅行都會有啲唔同嘅事情發生嘅。跟住我仲話，哎呀，可能我哋負得正咧，點知唔係，點知原來係跌 buff 咁跌咯。我哋嘅黑仔事件。係啊，咁係啦，呢個就只不過係第一個 Airbnb 嘅事件咯，真好笑。係啊，不過最後其實我哋都冇換到 Airbnb 嘅，因為之後嗰日咧，咁我哋個 owner 咧都有佢都有揾咗，即刻揾到人過嚟整翻個熱水爐嘅，係啦。咁之後嗰幾日我哋翻 Airbnb 都有個熱水涼沖，同埋有電有燈咯，叫做。咁跟住後尾我哋嘅旅行都幾順利啦，好似係咪啊？真係咩？我哋嘅韓燒事件咩話？嗰個韓燒嗰個佢係跟住我睇下呢樣嘢啊！咁我哋就嗰日我哋行街，跟住就去食韓燒，去食醬油蟹嘅，其實係諗住食。跟住咧，咁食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冇 book 位，咁我哋 walk in 入去啦，咁佢就求其俾咗一張台我哋咁樣，咁我哋嗰日都唔係諗住食韓燒嘅，我哋嗰日諗住去係食醬油蟹嘅。咁跟住之後勁搞笑，一去到咧，咁我就已經同蝦講話，哇嚇點解隔離斜對面嗰張台食韓燒，但係冇啲煙囪咁樣抽氣咁樣嘅咁樣。
係因為佢每一張台都有嘅，但係就唯獨就係嗰家人食緊韓燒，但係佢冇咯。跟住之後我講完呢句嘢冇幾耐咋，跟住就嗶嗶嗶，係我哋就已經煙霧彌漫，係嗰個係煙霧彌漫不特止，佢仲要響嗰個火警鐘，警鐘係唔係火警嘅？即係佢有個警鐘煙霧感應器，咩煙霧感應器係啦，跟住就逼到個老闆佢出去開槍，要行出去開槍。即係我哋啱先坐，即係我哋嗰陣時坐嗰個位咧就近窗位嘅，係咁佢地鋪嚟，咁佢就行過去隔離開後門，係啦，跟住開埋個窗咁樣啦，跟住就通風啦，跟住就最好笑係咧嗰個其中一個侍應啦，其實我諗佢本身都 feel 到有問題嘅，係啦，跟住然之後即係佢係比較老手少少嘅，咁樣就同一個新人講啦，就話即係。睇佢哋個樣啊嚇，似係講話啊！如果你之後咧有啲咩嗰啲人啊要過嚟食嘢嘅時候，你應該問清楚人哋係咪過嚟食燒烤啊？如果佢食燒烤嘅話，你唔好坐呢個位啊咁樣嗰啲意思啦，係啦，即係睇到佢哋啲態度啦咁樣，即係佢係勁不爽啦！見到佢塊面黑咗啦，嗰個老手少少嗰個侍應，即係心諗又係有條友咁樣 send 一個人一個 family 去坐嗰個位，但係而家又去燒烤咪 short 㗎咁樣咯，即係我唔明。係因為我哋坐我哋嗰個位咧，佢係有支煙筒。係啊，我哋有支煙筒。咁坐我哋隔離位都有煙筒，咁啱我哋同隔離嗰張台都唔係食燒肉。係佢後面，其實佢嗰張台後面，即係 sorry，佢隔離嗰張台都係有煙筒嘅。但係就唔知點解佢會揀嗰個位，即係俾咗張冇煙通嘅位俾佢食燒肉，可能佢都唔知佢哋要食燒肉啦，係啊咁。所以就話其實佢係應該要問清楚，或者係真係咁講啦。嗰間鋪頭其實應該全部都要裝煙通，我唔明點解就係得嗰個位唔裝煙通咯，係好奇怪。可能佢裝唔到啩，唔知。可能咯，但係如果覺得你裝唔到嘅，咁你都不如空咗嗰個位，你唔好俾人哋坐。即係你直接嗰度係放一啲即係一啲 bar 咁樣嘅嘢，係乜嘢都好。跟住，因為我哋食完飯啦，咁我哋就飲酒，係我哋飲咗支啤酒同飲咗啲燒酒，咁支燒就飲唔晒，飲剩一半。咁咧黑馬就拎住走啦。咁我哋就出咗去門口，我就 check Google Map 嘅時候，就有個人咧，嗰啲 local 咁樣過嚟撩我哋㗎啦。跟住之後。蝦話起晒講，即刻話你唔好過嚟啊！我有武器啊！我冇講到出口嘅，但係佢個樣係 exactly 係呢個樣，我係勁好笑咯。我其實我已經唔想理佢嘅，咁但係有個人突然之間行過，跟住佢又我唔知佢係好定唔好啦。但係我覺得即係又未去到好晏嘅，但係9點10點嗰啲時間咧，其實即係街頭上面都冇乜幾多個人咯，係啊。咁然之後。因為得我哋兩個女仔啊嘛，咁所以其實我都會小心啲咯，係啊，即係我始終我哋冇男仔啦，或者冇多啲人啦咁樣嘅情況下，我一定打唔過啊！佢就我一定打唔過噶喎，我去跑。蝦話可能都仲打得過，我一定打唔過。我咪同佢講，我唔驚，我有武器，我係啤住佢嘅，即係我心諗你冇行過嚟啦，咁樣即係你明知見到人哋喺度。即係 search 緊翻屋企，你有冇行過嚟咧？人都唔想答你咁樣，係跟住然之後佢行過嚟，然之後我就啤住佢，跟住佢就哦咁樣，跟住心屌，佢行開啦，唔好阻住我翻屋企啦。係，跟住我哋就上，我哋去咗搭地鐵翻 Airbnb，我哋喺地鐵度都遇到一啲 cam 先。我哋其實我哋好笑嘅係蝦滑，唔係其實好笑嘅係我哋搭錯車。搭錯方向，係搭錯咗第二條線，咁我哋就喺再前一個站就即刻落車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上車之後咧，就發現有一個奇怪嘅男士啦。係啦。咁我唔佢係穿着都比較，我可以講瀨啡吧。簡陋有啲應該咁樣講，即係佢着得有啲衣衫不整嘅，係啦，有啲似
Tesco 門口前面嗰啲 homeless 係即係佢披頭散髮咁樣啦，跟住又見到佢喺在前面嗰啲車廂又問一個女人問題啊咁樣之類嗰啲啦，跟住然之後我就已經離遠，其實我一入到去個車廂咧，我已經望到佢噶，即係我已經見到佢喺在前幾個車廂，因為你知道啦，去到夜晚時間咧，其實就已經冇咩人搭車啦咁樣，或者如果你咁晏嘅，可能都已經有其他交通工具翻去揸車啊咁嗰啲，跟住然之後就好少人喺個車廂度啦。咁然之後咧，嗰陣時我記得好似都，我係見唔到，係啦，佢就見唔到，係啦，嘅即係豆腐就見唔到嘅。咁我就即係始終要打醒12分精神噶嘛，即係出到外邊係啦。咁我就望到啦，跟住我即刻同佢講，佢飲完酒，佢真係可以打醒12分精神，我唔得㗎，我飲完酒完全嘻嘻哈哈咁樣。係，跟住我即刻叫佢坐低，快啲坐低咁樣，因為我哋前面咧咁就好彩就有2個男士係啦。咁我就諗住話如果佢要即係有啲咩問題或者咩嘅咧，咁起碼都問嗰2個人係啦，即係或者就算佢有啲咩事，咁希望多幾條友見到係啦，就係咁樣咯。咁然之後咁佢都真係逐個人問，都問唔知話我去邊度咁，但係其實講真，我哋2個都唔識㗎啦，你唔好問我啦咁樣。跟住又問幾時開車咁樣，問嗰2個男人，跟住兩個男人又話佢唔知啊咁樣，係啊咁樣咯。咁然之後然之後佢哋問我，跟住我唔識喎，咁 I don't know 咁樣咯，係咯。咁然之後佢都冇我記得佢好似行咗去前面嘅車廂，跟住坐低咗嘅，係啦。但係其實佢後面幾個車廂都仲有人嘅，係啦。咁我就 keep 住開車嘅時候，我望住佢啦，即係我驚死佢有啲咩問題咁樣。我拎住個酒樽咁樣坐低咗，跟住之後我拎住個酒樽仔，跟住就心諗你唔好行過嚟，我冇氣嘅。係勁好笑。因為我哋喺蘇格蘭，喺蘇格蘭，我so far其實都冇點遇到呢啲事情嘅。係，但係呢個 trip 嘅臨尾，我就終於喺蘇格蘭遇到啦。又係咯，我又唔知做咩，因為其實我想話，我平時都唔會喺蘇格蘭遇到呢啲嘅，即係搭訕呢啲唔係冇試過嘅，但係點講咧？即係如果夜晚嘅話，即係你唔會見到係好有目的性咁樣同你搭訕，即係可能都係吹水或者係吹水。係啊，即係可能係我唔識得講啊，即係嗰個感覺好唔好啦。總之就係我哋講翻前面先，我哋喺我哋個倫敦旅行仲未完。我哋個倫敦旅行其實仲未完嘅。係咁，跟住我哋就冇，我哋都行下街食下嘢咁樣，打下卡咁樣咯。都係食咗啲，我哋記得我食咗米線。學校你都食米線，跟住去咗影相，去咗啲去韓式嗰啲影相鋪頭嗰度，即係咩影嗰啲人生4格嘢。跟住我想係最好笑係咧，佢嗰個位有得長期喎，但係佢全部嗰個位咧係即係即係佢真係好似韓國嗰啲即係 K 房咁樣啦，即係有本勁大本嘅簿啦，然後你要撳一個勁多韓文字嘅機啦，跟住咧你要揀你要唱咩歌，咁其實我哋冇試嘅，睇咯我就覺得好笑，勁似韓國嗰啲韓劇入邊嗰啲咯，佢好似可以俾你唔知幾多分鐘，唔知可以唱幾耐咁樣嘅，即係可以揀。但係呢個事件都唔係最重點係我哋去個廁所。哇！個廁所嗱，首先係我入去個廁所，我好急尿啦，就入去勁快去咗去屙咗個尿出嚟，咁就到蝦埋去，我乜都見唔到啦，我真係乜都見唔到咯。佢去完出嚟先同我講，我都唔知邊度見唔到。跟住主要就係到我去廁所嘅時候，咁我都去廁所啦，咁我乒乒乓乓咁樣去啦，因為佢肚痛啊嘛，咁咪乒乒乓乓咁樣去咯。跟住咧喺我起身啊，要清潔。唔係，其實佢個廁所係乾淨嘅，但係咧喺我企起身嗰下，我見到我嘅腳邊嗰度有劈嘢。咁嗰劈嘢係咩嘢咧？咁大家都唔需要諗啦，其實都係個劈嘢啫，係啦。跟住之後咧，為時已晚。因為我嗰日着咧係着一條長嘅嗰啲叫乜嘢闊腳褲，係啦，即係長到墊地咁樣嘅，有少少。跟住啱好揩正，跟住我就頂，跟住我即刻因為我入到去我都係冇睇到，因為我真係好急啦。跟住但係我心諗冇可能係我，因為我對住噶嘛，點可能係我咧咁樣？
跟住然之後我出到嚟，跟住我就洗啦，冇辦法去洗褲啦，即係洗個褲腳啦。跟住然之後我出到嚟就同豆腐講話：你有冇見到我啱先咧？佢個廁所門口，即係啱啱好廁所嗰個位隔離近門嗰個位咧有劈嘢，跟住佢話冇頂。跟住然之後佢話吓？冇喎，冇見到喎，邊度啊？跟住我幫佢清潔咗啦，已經。我仲要勁好心，我驚有人踩啦。跟住之後我就揩到嗰撇嘢，跟住然之後我專登攞個紙巾，攞勁大沓，即係疊咗一大層紙巾，跟住抹，跟住就衝埋個廁所去洗手啦，整。真係幫人執屎。頂，跟住就發好核突啊！真係好核突啊！我真係完全見唔到咯。係啊，跟住然之後我心諗 what the fuck 啊咁樣咯。我仲話邊度你帶入去睇，跟住我執咗啦，跟住我呆撚咗嚇。執咗啦，咁我都唔想有其他人好似我咁樣踩屎嘅，頂你。跟住我即刻同佢講，我唔再着呢條褲喺呢個 trip 入邊，我教佢洗褲，我翻屋企，我攞包裝袋包住佢。即係勁多呢啲勁奇怪嘅事發生喺哈娜身上。係真係好戇鳩咯，真係人生第一次咁樣踩咯，頂！仲要喺個廁所門口踩咩料？主要嗰撇屎唔係狗屎啊！係啊，係人嘅仲要係一屎啊！撇，係唔係佢嘅形狀唔係一個 shape 嚟，佢好明顯係屙爛屎。我 fuck！即係咁啱喺嗰個位有個廁所，咁我都相信嗰條友係人有三急，但係佢頂唔順。仆街！佢除褲嗰一刻，佢 back 咗出嚟跳，好核突啊！救命！救命！完全係 nightmare，好恐怖。係。之後慢慢喺度洗，猛洗，佢頂好核突啦咁樣。跟住出嚟猛笑我咯，真係幾好笑嘅。嗱，我真係睇唔到啦。我嗰日着係長裙啦，但係我真係見唔到。首先我見唔到先，咁因為我見唔到，所以我喺度諗啊，我有冇踩到？即刻望下啲鞋底有冇踩到咯。勁戇鳩。跟住你就慢慢喺度笑我。咁鞋底又冇喎，咁我諗應該咁我應該見唔到，亦都冇踩到啦。跟住我嗰陣時心諗係咪你見到啲我見唔到嘅嘢？係因為我隻腳太長啫。OK。講笑。頂，跟住即刻頂 OK 啦，咁你腳長咪踩屎啱嘅啦。頂。係咪？跟住之後我記得我哋都冇咩特別，我記得我哋嗰日，哦係啊，跟住咦？我唔記得係我講定係你講啦，就話個 trip 都好似幾順利啊，我哋又冇咩啦。哦係啊係，我翻嚟嘅時候我講嘅，即係翻緊嚟搭緊火車嘅時候。佢係咁講，我冇係咁講，講咗一次咋，講咗一次咋。係咩？你唔講兩次？我印象中你講咗好多次啦。我就係因為我哋咧嗰架火車 on time，咁我好少可以搭翻屋企嗰架 train 或者 flight 係可以 on time 嘅，即係順利入到站，即係我哋仲可以等，然後佢係啱啱好準時出發，冇 delay 冇成咁樣，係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話咁好似 so far 我哋呢個 trip 咧都好似幾順利啊，即係翻屋企嘅時候都幾順利啊咁樣啦。咁樣提咗一句，我就即刻同佢講，我話你唔好趕住，我哋個 trip 仲未完，仲未翻到屋企，你唔好趕住。我話你唔好烏鴉口，佢真係烏鴉口。我冇，唔關我事。首先一翻到去咧就落大雨，唔關我事㗎。咁我咧就着住條長牛仔褲，再着埋對皮鞋喎。咁係你衰嘅，你做咩着皮鞋？大喎，仲冇遮，係啦，仲冇帶，我哋冇帶遮，係啦。通常英國都唔會帶遮㗎啦，係咯。係啦。咁其實我男朋友嗰日都過嚟接我嘅，跟住佢，sorry。咁我男朋友嗰日其實佢都過嚟接我嘅，即係阿蚊仔，佢過嚟接我哋嘅。然之後咧，最好笑係佢停咗去一個位啦，跟住之後我心諗我都唔知邊度，跟住我同佢講話，咁不如你俾個定位我啦。跟住到我哋出咗去咧，咁其實咧我戴有一副眼鏡，即係我戴眼鏡啦嗰日。跟住我戴眼鏡嘅時候咧。跟住我就喺度心諗，我呢副眼鏡唔係唔足度數嘅，即係平時咧我嚟喺屋企嗰度即係可以戴咁樣啦，係咯。
跟住之後咧出到去啦，佢嚴重散光啦。然後我呢副眼鏡咧係冇散光嘅，即係佢冇配到散光嘅。跟住我乜都睇唔到。跟住我同豆腐講，我乜都睇唔到喎。跟住然之後我同豆腐講，喂，不如你望下佢喺邊咯。跟住我跟住個地圖咁慢慢行，跟住行咗勁耐都見唔到我男朋友啦。跟住我即刻打電話俾蚊仔，我話我完全見唔到你，你究竟喺邊度啊？咁我係就係淋濕晒我哋個身啊，咁都未見到你個人啊，咁樣。跟住但其實佢喺度等咗我哋一陣嘅。跟住然之後，但係我揾極都揾唔到，因為個 Google Map 咧唔知做咩事咯。即係我行嘅時候咧，行到嗰個位咧，佢就同我講話其實唔係呢個位咁樣咯。即係主要就係佢爛咗。個 Google Map 壞咗，跟住然之後咁，總之就搞咗好耐，跟住咁我又唔想，係話就喺個電話度喺度鬧阿蚊仔。我冇鬧佢，我係燥底，我冇鬧佢，我冇啊，我真係冇鬧佢，我冇鬧佢。OK，即係我自己燥到，我心諗我乜都睇唔到啦，跟住然之後咧又揾唔到你啦，跟住然之後你又落雨啦，跟住隔離呢條友咧，阿豆腐小姐整佢個佢又着皮鞋啦，你同我講好貴㗎，我對皮鞋唔濕得水㗎，咁樣嘅我。我即刻我頂，跟住我心諗我同佢講，咁你做咩要着呢對鞋？我翻嚟都唔知佢兩頂，跟住然之後我哋話，跟住然之後我就好鬼嘈啦，跟住然後主要係林林種種嘅嘢加埋咧，跟住我就同男朋友講，你快啲啊，唔知你喺邊度啊咁樣。跟住我拎住個電話啦，跟住行咗去其中一個位，咁我同我男朋友講話我哋係而家喺呢個位度等你咁樣。咁然之後咧嗰個位咧其實就唔係好近大街嘅，即係佢大街隔離一個細嘅街。即係唔係街仔，轉咗入去，即係佢又唔係巷仔，但係佢總之就係主街嘅隔離嗰一條街，係啦，咁就冇咩人行嘅，係啦，咁我又冇。總之就係一個轉角位，咁嗰條轉角位前面嗰條街咧係一條酒吧街，有一兩間酒吧啦。咁我冇特別懷疑啦，我就係諗住，快啲接咗我之後，我快啲翻屋企啊咁樣啦。係，即係最緊要有個瓦遮頭。係有個瓦遮頭頂住先，係啦。咁我因為嗰個因為始終喺嗰個火車站嗰度咧，佢就唔可以停車嘅，即係唔可以亂咁泊啲私家車埋去。係啊，同埋個雨已經越來越大，跟住我就救命啦！跟住我哋又要夜媽媽啦，跟住啲散光咧又好深啦，跟住乜都睇唔到啦，跟住我又冇諗住話原來我翻到嚟已經咁晏啦。跟住然之後咧，喺我男朋友嚟揾緊我哋嘅時候，突然之間咧有條友喺我哋隔離彈咗出嚟，有個男人。唔係佢喺唔知邊度彈出嚟？因為我哋企喺嗰個轉角位度，咁轉角位嗰個咁啱咧就條馬路嘅，有條行人馬路。咁佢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佢係行咗條馬路先，跟住可能我哋講嘢好大聲，可能佢聽到，咁佢就擰住面，跟住行翻過嚟揾我哋。嚇！真係㗎？其實我係唔知佢邊度彈出嚟，因為我喺度嗰陣時喺度同我男朋友溝通。佢本來係要行過去過馬路啊。係啊。跟住之後佢就過嚟揾翻我哋。即係其實冇，其實我嗰陣時就慢慢喺度話：你快啲啦，你而家喺邊啊？咁樣同我男朋友講啦。跟住咧，豆腐就喺我隔離啦。你本身係撳緊手機㗎嘛？應該。我唔係，我冇撳手機，我幫你望下你男朋友架車喺邊。跟住就冇一個男人行過嚟望住我講嘢。佢就話：佢問我哋係咪 vacation 啊？定唔知問我哋邊度嚟？有冇啲咩幫到你啊？佢冇問點樣幫到你，佢就係問我，唔係你邊度嚟啊？定咩？佢係問你先嘅。其實我見到突然間有個男人行去你隔離嘅，咁其實我已經起降，因為我已經拎住部電話，跟住嘈嘈地啦，跟住咧見到有一個男人，有個唔識嘅人突然間行埋嚟咧，我已經起降嘅。係啊，試完咧，其實咧，雖然豆腐咧個人係爆嘅，但係遇到啲事情咧係會甩水。佢真係會甩水咯，條友。我係勁呆滯咯，嗰下我係嚇。我哋又拖住啲喼咁樣咧，我哋又拖住啲喼咁樣咧，跟住佢就要我哋 vacation 咁樣啦，同埋個 travel。跟住咁哈話遇到呢啲可疑人物咧，佢就起晒槓。我唔理佢。你女人可能會好啲嘅，但係我覺得佢係醉酒佬咯，即係佢俾我嘅 feel 就係一個醉酒佬咯。係啦，跟住總之嗰下，哈華已經拎住個電話，佢已經燥底，跟住再見到一個男人過嚟，佢就起火，跟住我仲勁呆，就係嚇咁樣啦。我完全無動於衷咯，我完全係以為
答咗佢話啊我唔係，咁佢就會走啦。咁佢但係佢冇走，係啦。跟住然之後我已經佢仲要行過嚟問我，但係我一隻手拎住部電話，另一隻手就拎住個篋，跟住我仲要睇住隔離嗰個豆腐小姐。跟住然之後我就望住佢，然之後佢就同我講話咩你唔使驚㗎，我唔係壞人嚟㗎，我係警察嚟㗎。跟住我就同佢講 Bro I'm not interested 咁樣咯。我已經咁樣同佢講咯。跟住然之後佢仲繼續想即係有進一步行動啦，跟住我已經啤住佢，然之後佢就繼續想同我哋講嘢，跟住我話我而家等緊人，你行開得㗎啦，即係我嘅意思係我純粹我喺度等緊人嘅啫，你唔需要理我嘅咁樣，跟住佢就喺度問我點解啊？點解唔做咩等人啊？等邊個啊？係啊，因為一開始佢行近我先嘅，跟住佢再行前多步同哈娃講嘅時候，我就已經驚啦。係，我即刻笠咗，我心諗你做乜行咁近啦？唔該少少社交距離，OK？即係太近啦，嚇親我唔知你做乜嘢。咁雖然我臨啫，臨字啫個人係啦，咁但係你唔好行咁近啦，少驚啊大佬啊！跟住咁我即刻行喺哈娃後面係啊。跟住佢就咁哈娃咧，就一邊就同佢男朋友講：你喺邊？你到未啊？有個人同我哋打機啊！好喺度鬧，我冇鬧佢，我就得未啊？你到未啊？隔離有條友喺我隔離喺度搭訕，做乜鳩啊？咁樣，跟住然之後佢又猛同我講，應該已經唔想理佢咯。即係佢猛咧，就係嗰啲我唔係壞人嚟㗎，我係警察嚟㗎咁樣。跟住我心諗我唔想知，我同佢講我唔想知咯，直接咁同佢講我唔想知啊，我而家等緊人㗎啫咁樣。係啊，跟住咧佢就想 keep 住再追問我哋有啲咩啦，跟住咁啱我男朋友咧佢就到啦，跟住然之後咧我上車嘅時候咧佢仲諗住掹住我，即係佢係已經有掹住我，即係佢掹住咗我手，跟住我即刻同佢講唔好掂我，勁大聲我係唔好掂我咁樣咯，好勁。係嗱，但係我睇唔到嘅，因為咧我一見佢男朋友架車嚟咧，我拖住個喼咧，好似隻雀仔咁，即刻跑走。跟住我仔聽到我個耳仔聽到，哈娃就話：你唔好掂我啊！咁樣，Don't touch me 咁樣。係啊，你唔好掂我啊！仔聽到，跟住同埋仔聽到哈娃係咁學講：上車，快啲上車，跟住我就好緊張，嚇我點樣上車啊？跟住真係好好笑，真係好笑！我想講嗰個畫面真係好笑。嗰邊做嘅咩？首先咧就係阿蚊仔咧，佢到過之後咧，佢開咗副駕駛道門，但佢唔停車。冇啊，佢冇開，佢係你諗住。唔係，佢有開，佢一開咗個副駕駛之後，我諗住上啦，跟住佢開咗個副駕駛嗰個車門，我諗住上去。因為你問我，你快啲上車，你唔好理你上車，快啲上車。跟住我諗住上車嘅時候，佢喺度行緊咯，架車仲喺度。佢同我講之後，佢同我講話，因為嗰個門棘住咗，因為佢嗰個位頂住，所以佢就一定要行前啲先可以俾我哋上。係啦，咁嗰個畫面就超搞笑啦，就係咧一個空間，三個人做緊三樣唔同嘅嘢，蚊仔就開住道門，再行前幾步，揸架車行前幾步，跟住我咧就拉住架喼，跟住追佢架車，跟住哈娃咧，我就俾人掹住咯，係佢就 Don't touch me，我想嗰條望住我哋，真心我哋三個人做乜嘢？真係勁好笑。唔係，跟住真係冇記。咁我男朋友落咗車之後，咁佢見到我哋有男仔啦，跟住佢即刻就走咗嘅，係啦。佢唔係有嗨你男朋友？即係佢有點頭咁樣咯，即係好似講sorry 啊咁樣，即係即係扮晒嘢啦。即係其實好明顯係我唔知究竟佢醉咗啊，定係有咩問題啦。咁當然即係我唔會理佢啦。我唔覺得佢醉咗咯。即係對於我哋兩個嚟講咧，係一個危險嚟嘅，係啦。咁佢純粹係因為見到有人去接我哋，同埋見到係個男人咁。佢又覺得我 OK 咁，係咯，就係咁樣，咁所以就走咗咯嚇。又未去到話落荒而逃嘅佢，但係即係跟住同我仲要勁大聲講話叫佢唔好掂我嘅手，跟住佢猛同我講佢冇掂我咯，跟住我同佢講你有掂到我咯咁。我已經喺度掙扎喺度鬧，跟住我已經係勁大聲話 I say don't touch me 咁樣咯。跟住咧之後蚊仔又話俾我聽，後面個酒吧嗰度有啲人行咗出嚟睇咯。即係見到我哋咁大聲咧，跟住又好似有幾條友行咗出嚟睇咁樣，係啊，咁冇嘅，係一個驚險嘅經歷係啦。咁我哋都我之後上到車，我都同豆腐講話，我哋之後買定幾支防狼噴霧，買定幾個拍。
跟住我想講話係我嚟咗蘇格蘭年幾2年，第一次遇到呢啲事咯。其實我有遇過人搭訕嘅，但係一定冇佢咁過分咯，係啊。我覺得我遇到人搭訕，但我冇遇到好似呢個男人咁有冇得性啊？你 feel 可能因為我以前我一大班 friend 一齊行，跟住有男有女咁樣啩，係冇，因為始終我覺得兩個女仔出門咧係真係要小心啲，即係我警覺心都強嘅，即係主要就係有啲陌生人行過嚟，我都會做咩事？首先知道佢想做咩先，係啦，即係睇下佢樣係咪奇奇怪怪先，即係你唔好話以貌取人，做保鏢，唔好話以貌取人，但係即係有啲咧一行到埋嚟，你都知道佢奇奇怪怪，聞到佢身上有陣 weed 味咧，你都已經知道佢係鹹鹹地嘅，真㗎，即係你見到佢拎住部酒樽，你就快啲走開添。係我即刻變咗一個保鏢，佢即刻打聲12分精神，我仲喺度傻下，係好驚嘅，唔使啊！我仲心諗你做咩答佢咯？你知唔知你答佢嗰下？係啊，連續兩次我都喺度答人我唔使，我仲擰頭啦。我就望住佢，跟住我唔會出聲，我就唔望佢咯。我會選擇。勁搞笑。因為我覺得如果佢見到你唔答佢，佢就知道你對佢冇興趣。跟住所以你一答佢嘅時候，跟住我心 shit， 仆街啦！你答嗰個蘇格蘭咁，我就 oh shit 咁，跟住我就 damn 死啦！跟住所以佢同我撩我講嘢，我心諗算啦，你同我講嘢算啦，我驚另外嗰個係 handle 唔到，但我唔想答你，我都同佢講我唔想答你，我唔想理你。係啊，我哋成個 trip 其實我哋都係去咗幾日咋，但係咧就幾乎差唔多每一日咧都有呢啲奇怪嘅事情發生咯。係咯。唔知係咪即係我哋兩個呢個 debuff 嘅關係？其實我都覺得未必嘅，即係可能意外就真係意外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咁多意外，即係男仔過嚟嘅話就，即係始終兩個女仔出門係咯。即係點樣都要小心啲咯，都係嗰句。所以最好就多啲人係啦，多啲人一齊去旅行係啦。可以嘅話就我哋兩個係識唔到啲咩人嘅人啊？可唔可以有人識下我哋啊？有啊，有人識你啊，但係你揀 friend 我唔同 Cam 做朋友嘅喎，唔係即係我唔同啲奇怪人做朋友嘅，即係我想同翻啲正常人嘅做朋友。係點樣去 identify？其實可能我哋都唔係正常人咧。咁可能我哋溝得比較一樣咯。同頻咯，係咯，即係我其實我唔係話我唔想識朋友嘅，其實我都想識朋友嘅，但係每一次識到嗰啲人都有啲奇奇怪怪咯。其實我覺得我哋可以開一集講呢個識朋友嘅問題。可以啊，可以啊，係咯，咁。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哋兩個識朋友都幾揀擇咯。真係㗎？我覺得我唔係喎，唔係咩？唔知喎。我其實好睇 first impression 嘅，我覺得我自己。你揀擇啊？我係睇 first impression 咯。咁如果OK 唔緊要，我哋呢個話題留翻下次先講。我都唔知喎，其實真心，但係冇啊。我覺得如果我哋之後啦，我都同豆腐講話，如果佢需要再去其他除咗英國之外嘅歐洲國家去旅行嘅話咧，我哋需要買定啲防狼噴霧咯。係啊，佢係咁。我男朋友直接話，即係蚊仔直接話自己整啲辣椒水咪得咯。係。邊個都乸死，就算幾大隻都冇用。跟住我就話都啱嘅，係即係佢話。即係你寧願買嗰啲防狼拍啊，或者咩啊嗰啲，你都不如即係直接整嗰啲辣椒水啦咁樣。我就可以諗下，或者快啲嘢就學下啲防身嘅嗰啲防狼術咯。踢姑姑有啲難。踢姑姑，本人有啲難。咁冇咯，咁你唯有跑得快咯要。好吧，即係都危險嘅呢邊度，咁樣聽落。我相信應該都唔係就係呢度嘅，即係世界各地。如果你女仔去旅行嘅話，其實都危險嘅，係咯。即係單獨去旅行，係咯。即係好人同壞人，
點講咧？即係有好嘅，有壞嘅人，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啊！自己出去嘅時候。係啊，哈滑呢個老母親又再次提醒警訊咁各樣位女士。嘟嘟嘟嘟嘟警訊嗰個聲都冇聽過咩？係咁嘅咩？唔記得啦。貧字我 OK 硬漢字。哦，呢個我記得，我記得黃喜。咁我哋今集就好輕鬆咁樣傾偈，好輕鬆咁樣講咗我哋上次去咗倫敦嘅 trip 啦。咁嚟緊咧，我哋嘅 podcast channel 咧就會變成2個禮拜更新一次嘅，即係1個月就係更新2次。原因係因為我哋兩個而家越嚟越忙啦，係啦，同埋最重點就係始終剪片啊嗰啲嘢咧，其實都比較花時間，係啦。咁我就暫時唔可以1個禮拜出到一條片，係啦。咁哈話佢都有自己正職，佢都有嘢做啦，係啊。咁佢1個月1個禮拜咁樣畫一幅畫咧，佢都用咗佢好多時間同 me time 去諗啦，係啦。咁所以我哋最後咧就達成咗共識，就2個禮拜先出一條片咁樣嘅。但係如果我哋有時間嘅話咧，我哋都可能會更新下我哋嘅小紅書啦，同埋 Instagram 啦，係啦。係，我哋應該會即係我哋而家轉，如果唔係應該話我哋嚟緊轉咗2個禮拜出一條片嘅話，我哋就會更新多啲我哋嘅social media 啦，係啦。咁又 follow 開我哋 Instagram 都知道咧，其實我哋而家 Instagram 好似當咗自己嘅 IG 咁樣嚟玩㗎啦，出 story 係啦。係啊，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啦、Threads 啦、小紅書。咁如果想聽我哋嘅 podcast 咧，都可以喺 YouTube、Apple Podcast、Spotify 同小宇宙都係聽到嘅，係啦。反而 YouTube 好似冇咩人 follow 我哋同埋聽咯。希望多啲人可以 follow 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咧，係啦。咁同埋我哋仲有個投稿箱，係啦，個投稿箱咧，我哋都放咗喺 Instagram 嗰個 profile 嗰度，係啦。咁 click 入去條 link 咧就可以投稿一啲你想講嘅嘢啦，譬如你日常生活遇到嘅奇人奇事啦，你返工開心唔開心，屋企同人鬧交，情侶鬧交，有啲嘢可能唔想同身邊嘅朋友講，又冇一個渠道抒發嘅話咧，都可以留低你嘅問題或者你想發泄嘅嘢喺我哋嘅投稿箱度嘅，係啦。咁我哋有機會我哋都會 share 出嚟啦，咁樣。咁另外咧，內地嘅朋友咧，嗰條 link 咧就會放咗喺小宇宙嘅公告度嘅，係啦。咁小紅書我哋之後都會更新嘅，係啦。係，你俾少少時間我，因為係我更新嘅。係因為 social media 呢家嘢咧係哈話負責嘅，係啦。咁大家俾少少時間佢，係啦。係俾少少時間，同埋亦俾少少嘅時間我拖延啊。係都好歡迎大家留低你哋嘅 feedback 啦，同埋 comment 俾我哋啦。咁我哋都會去睇同埋回覆咯，係啊。就係咁。咁咪就係咁多先。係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